哇！今日咧真係十分之好日子啊！阿老細好高興，係咁俾啲古董唐卡我睇啊！嗱，你見到係同一般見到好唔同嘅。嗱，譬如話我見到咧，第一件事吸引我注意力咧，其實係呢棵植物。OK，你見到嗰啲色調啊，藍綠嗰啲綠。即係你可以話係墨綠，但係即係佢嗰個即係點講咧？佢好唔同嘅嗰個感覺，成件事。OK， 再睇下其他嗰啲邊啦再攞個遠鏡睇下，非常之靚啊！阿老細今日好好心情。OK。如果我冇聽錯老細講咧，應該係大日如來嚟嘅。嗱，你見到咧嗰個分別咧，你見到佢下面嗰個連座下面咧，嗰啲金色咧，我希望即係嗰條片大家可以睇到好突出嚟嘅嗰啲色，好活靈活現嘅。嗱，你見到即係呢個可能燈光嘅問題啦我試下你睇到。非常之優美。哇！老細今日真係好高興喎，真係。Go ahead。嗱，呢一個。Good opportunity, for you. 嗱，即係佢用呢啲傳統咁樣個布去表佢咧，係另外一種感覺嚟嘅。你見到呢啲白色嘅，即係佢又唔係白色嘅，其實佢係金色嚟嘅，你睇清楚。佢係金色嚟嘅，個燈光嗰度，好靚，真係好靚。呢一個佛像嘅造型咧，就常見好多啦。你見到，但係都係嗰句嗱，你見到好多，譬如而家見到嗰啲唐卡咧，你要見到佢都係金色嘅，譬如個框蓮花座上面呢度咧都係金色嘅，但係你下面嗰啲都係咁咧，比較少見一啲啦。OK。同埋你見到佢哋用嗰個顏色嗰個襯托同對比咧，係佢哋自成一個風格嘅。你見到佢呢度嘅側邊嗰啲咧，因為呢幅係啲古董唐卡啦，咁你會見到係即係比較 pale 一啲嘅。頂嗰度你見到一啲漸進啦，啲顏色啦，即係通常畫天空嘅技巧啦。OK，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咧。嗰個主題，佢哋係咁樣突出咗個主題出嚟嘅，你好容易 focus 到嘅所以即係大家都應該可能都有聽過唐卡呢啲咧，都係修行用咁但係我哋如果唔係呢一個佛教徒或者藏傳佛教徒嘅話，咁變咗佢我哋嗰個 connection 咁遲啲或者有機會同大家講下，即係我點解會接觸唐卡呢樣嘢啦都係一個 connection。即係你覺得忽然間覺得個人好平靜好似去咗另外一個，即係可能大家有啲咁嘅感覺㗎即係有時忽然間喺鬧市之中，你去咗一個好靜嘅 cafe 嗰度飲一杯好好嘅咖啡咁呢個真係俾我 top shot。